我見到你，別怕你，別怕，隻狗頸啤啤我。哦，點解會唔見咗啊？點解？因為自己翻佢啦 ，Let's quickly find a dad 咯。冇怕，你哋好淺嘅。呢個係世界性嘢，係冰放節嚟噶。我哋不如有次整緊咁多幫手冰放節啦。直情讓君愛護嘅路，我哋一次隻眼，1分鐘頭啫。實際自己並入到，我淨係睇到兩解啫。咁都係擺入將人拱攞。唔係啦，喺度病緊啊，係落唔翻病啊！麻酸病聽住好可怕，別怕，而家遊樂可以接啦。呢啲係早晚飯，你意思啊？早餐飯早夜晚自家街，真係你叻啊！喂，你搞錯咗，唔係，我係跟風。